我見你話呢個，我特登叫你連我，然之後我上嚟同你分享嘅啫嘛。哦，你都買過係咪？係，我食咗排㗎啦。我未食晒㗎。但係咁嘅，真係我上嚟咧就係想講，我都係間中咧就手麻腳麻，即係都經常唔記得嘢㗎。即係食咗個禮拜，確實係有改善。所以咧我就想話，聽到你哋話有冇邊個食過，我就馬上連上嚟。呢個魚油佢帶有 Omega 3㗎嚇，我哋買魚油一定要睇住佢有冇帶 Omega 3，有帶 Omega 3嘅咁呢個魚油就為之好。呢個白子話呢個魚油好，魚油咧就係深海魚油，佢帶有 Omega 嘅。如果你嘅點樣咧手麻腳麻，如果你嘅記憶力減退，攞住手機攞住手機揾手機嘅，如果你嘅眼睛係越嚟越模糊嘅，如果你哋覺得你自己嗰啲淋淋巴巴啊，啲管管道道啊突起身嚟嗰啲佢唔係核啊，突起身嚟啲管道堵塞嘅啲朋友啊，咁你哋一定要食魚油，魚油帶有 Omega 3，佢保護我哋嘅心臟嘅嚇，咁佢係我哋原價係68蚊9一罐，咁今晚買3罐，記住佢有福利就買3罐，然後先正188蚊，再送我哋1罐60粒嘅鈣片，液態鈣片。咩鈣片咧？我俾你哋睇睇，限今晚過咗今晚就冇噶啦。嗱，所有嘅朋友，嗱呢個係啊，但係呢個庫存唔多啊，只有18啊，等於。只有18單嚇，嗱俾你哋睇睇，呢個鈣片，嗱送一樽60粒嘅，呢個鈣片係液態鈣片嘅呢個鈣片4歲以上就可以食，得18單上車俾佢哋。呢個都係液態鈣係咪啊？杏兒？係啊，液態鈣片，你屋企食開鈣片嘅呢個係點樣咧？我哋嘅係秘魯進口高濃度嘅深海魚油，佢帶有我哋嘅 Omega 3嘅。我一樽200粒，一日食2粒，你一樽都可以食好多噶啦。哇！呢個價好抵喎，杏如姐姐，咁我都要囤多幾瓶先得啦。68蚊9，送嗰個液體鈣嘅，今晚係8蚊，再送我哋1瓶，今晚係福利啊！再送我哋1瓶係液態鈣片。液態鈣片，食鈣片大家知道咧，保護我哋嘅骨骨骼骼然後咧就係鈣片，我哋一定要補充鈣比如點樣咧？我哋牙鬆嗰啲成日要簽牙嗰啲咁我哋骨質疏鬆啦，骨質疏鬆會直接影響我哋啲牙疏啦，然後咧我哋骨頭痛啦，然後咧就係腰酸啦，呢啲咁樣嘅會影響噶嘛，所以我哋佢係送埋呢個俾你哋試一試，你哋覺得好嘅，我哋下次再賣。呢個鈣68蚊9一盒咁都幾好喎，3樽係100幾啊嘛，買3樽係啊，3樽係188然後再送你一樽68蚊9嘅液態鈣片，樽最抵咯，可以買一樽喎。係啊，買一樽就唔抵嘅，你呢啲嘢肯定要長期食噶嘛。係啊，買一樽就唔抵，3樽就抵。係啊，因為大人食埋個魚油，然之後咧小朋友咧食埋個鈣片。係。隻手都有啲麻麻，但因為幾好，我今日專門都帶埋朋友過嚟一齊拍咯。佢又有啲手麻咁樣，所以我都帶埋佢一齊過嚟拍，食過真係好好噶。魚油同鈣片一齊食係絕配。魚油同鈣片。而家你係買魚油送鈣片，你話可唔可以一齊食啊？梗係一齊食啦。唔係話杏兒嗰魚油嗰個都係幾多歲開始可以食㗎？多謝啊，四時養生啊，嗱，咁四時養生都落單啦。鈣片呢就4歲以上可以食鈣片。係咯，我個小朋友啱好10歲。幾時食會更加好咧？效果杏兒姐姐。原來食法早晚1粒，係我哋食一次就得㗎啦，1次2粒。勇哥1次2粒，你可以分開早晚1粒又得，反正一日就食2粒，拍3樽就真係好抵，188蚊就有3樽啦，咁你然後咧呢個係保質期係2年嘅，2年24個月，大家放心去拍。人體點樣咧？一定要補充我哋嘅我俾你睇睇食魚油有咩好處喂，點解我哋要食深海魚油我幫你哋食咗咧，就隻眼都冇以前咁蒙咧，都睇嘢都比較清爽啲188蚊你就有600粒。我哋嘅魚油一定要堅持食，最後8單俾到你哋。任何一樣嘢我哋可以平得到就俾平大家。68蚊一樽200粒，其實都好平噶啦。但係咧咁我哋問佢買得多有冇嘢送？
佢話買得多有嘢送你哋一樽，送你哋朋友仔一樽嗰個鈣片，其實好開心噶啦。對於我嚟講啊，可以原裝進口嘅材料嚟嘅，你相信我你就去拍啊！我點解我都食？我同我陳總都食，因為我陳總有少少尿酸高，我會堅持俾佢食啊！我自己都食，因為我點樣咧記憶力一日減啊！所以你哋真係我話俾你知咁好嘅嘢啊！